咧幫人按摩冇力咧，用個手踭鋥㗎，但係唔好處咧，鋥完之後咧，可能你仲痛多啲嚇。但係當時好舒緩，呢啲係舒緩嘅，呢啲咁嘅動作係而家舒緩，呢啲又係咁向後。你覺得頸椎病啊、手臂啊咁嘅向後咬咧係舒服㗎嚇，呢啲咁嘅舒緩。呢啲係運動，做頸椎，呢個係做啲瑜伽啊、啲物理治療啊、手痛啊嗰啲。呢個位咧就做多啲防止胃液倒流啊。呢啲係做呢啲運動呢條身要直，唔好向前衝，要向前衝，好似你而家佢咁向前衝係唔得嘅，要坐度咧，要身要直嘅，要向前衝咧，咪遲早咧膝頭哥又有事，頸椎又有事，腰椎又有事，係唔得嘅，要坐度要直要個身要直，所以要坐咧最好貼個幅牆，嗰幅牆咧挨住隻腳咧曲直腳唔好過腳尖，咁啊貼住嗰度咧。咁你坐喺度咧，你可以做咩運動都得。咁你坐得多咧，腿又有力，腰又有力，頸又有力。但係你初唔識坐咧，你中間咧擺一張凳，擺個扶手。如果唔係咧，一揼跌落去咧，就跌到咧起唔到身就扭親，仲衰咗。呢個係俾你做嗱，你睇到呢個圖咧，係咪唔掂啊？瞓高枕頭，咁你遲早啊頸椎腰椎就衰咗咯。呢啲咪就睇下佢係咪個負荷力學上呢個咪腹胃包會出現咯呢啲係多啲舉隻手啊，咁啊撳住呢個係撳住嗰個台，咁隻手擺嚟擺去，咁啊揈咧就個肩周炎會好啲。目的就係將個肩峰嘅肌肉放鬆。呢個又係咁做下。點樣做物理治療自己醫自己好多病人咧，好多啲後生仔嚟睇咧，成日話後生頸痛，你阿媽老豆都鬼生做舉重，因為佢中意胸肌大、背肌大去舉重，咁舉重咧就個壓力，你睇下你舉幾多磅，如果越舉得越重咧，胸肌好大，但係壓住個背脊咧，唞氣咧就衰咗。咁我哋要教佢咧，糾正唔好俾佢做呢個運動，同佢醫頸，呢啲係運動嘅肩周炎嘅手法，大家可以參考點樣去做運動。最好咧，啱啱我教咧，邊啲都係喺度擰，咁樣擰，慢慢由左擰到右，向前向後，咁啊做多啲，會呢啲咧就係外前啦個力學上咧，你見到咧呢個圖咪靚啲胸肌但係呢個圖咪向個胸與咪咁啊成日紅背咪得咯，咪唔靚咯。你想身體好身材好咧，就要挺胸凸肚啊嘛。以前老人家教你挺胸凸肚咧，就係要坐得好、企得好、瞓得好，咁就有頸啦。好啦，之前我講過係。頸椎越短咧，短命係越快啲㗎同埋咧，瞓覺開冷氣開得勁個頭咧，中風。所以以前開風扇瞓覺咧會中風嘅啲人就係呢個原理啦，因為你吹緊咗啊嘛。同埋好多老人家話啲細路仔哮喘因為我啲病例咧又話細路仔哮喘咳佢話我冇我冷氣都唔係對住佢係有開冷氣，不過唔係對住佢，點解會哮喘會冷親嘅？因為你個冷氣咧，加拿大嘅冷氣咧喺個頂呢度啦佢風咧一吹就落呢度，呢度就反射去呢邊，呢邊又反射去呢邊，呢邊又反射喺呢張床，咁咪真係吹緊咯。所以咧，細路仔個房有哮喘有感冒咧，最好用把紅雲扇吹暈佢，打暈。你風扇吹呢度，嗰啲風扇就打暈佢，即係周圍4個角落頭都有風度，就唔會吹死一個位。咁個細路仔會好啲咯。而家講治療嘅方法啦，因為時間問題咧，呢條方咧係除咗腦粉角喺最近中國咧腦粉角可以醫 cancer，
可以醫癌症，喺關節炎係最好嘅。如果你腦喪肢咧，就係醫風濕嘅。我哋中醫即係感冒咧，如果你周身骨痛咧，就腦喪肢加絲瓜落，即係絲瓜曬乾咗，老絲瓜裏邊拎咗嚟洗碗刷咧，嗰啲嘅絲瓜落咧係醫風濕最好嘅。呢條方咧就係醫風濕，目的咧濕氣重，大霧呢排嘅天氣係最啱，就利去濕。但係我就唔主張用蜜棗，因為蜜棗用糖煮嘅，老人家飲得多咧就糖尿。用番薯，番薯醫直腸癌症，但番薯煲糖水咧就係 cancer 嘅，係胃酸高產，所以唔好食咁多甜嘢。番薯係最好，但番薯霎嚟食咧就係醫胃酸過多。第二條方咧，周身骨痛、四肢麻痹、老人家坐又痛、企又痛、行又痛、腳痹，就係、呢條方咧就可以醫豬尾骨煲湯。唔使你唔好話日日飲啊嘛，飲咗之後咧，佢腰骨痛、頸痛、四肢痛係有幫助嚇。主力咧就係祛濕，同埋咧杜仲咧就係醫風濕啊、補腎啊、桑寄生嘅美容肌膚啊、醫風濕啊。桑寄生唔怕㗎，孕婦食得嘅安全嘅，孕婦都係食得安胎嚇。可以等一等。可以用手機影低得，你冇咧，你問大會問佢攞。呢個湯咧有6條方，呢6條方咧，除咗醫頸痛、腰痛之外咧，全身關節痛之外，仲可以咧，後生仔結咗婚冇仔生喎，可以幫佢增加精蟲精子，幫佢嗰個性功能會強啲嘅。所以成日話腰腿痛咧，呢6條方是但一條揀一條咧，都有幫助。你可以食嚟咧，就係當食療冇所謂。黑豆一定要炒，因為黑豆咧炒過之後咧就唔會燥嘅。你翻去試下。而黑豆咧未炒之前去煲湯咧，佢會有啲人飲完之後喉嚨痛嘅，會燥嘅。另外一個方法咧。你話我唔中意煲湯又唔識煲湯，咪都市面上買獨活寄生湯一條藥丸嚟嘅又有。咁呢個咧就醫風濕啊、關節炎啊、頸痛啊、四肢麻痹，你喺出邊可以藥材鋪有得賣嘅。可以啦，下一期咧就講呢個頸椎病啦。等，請你過翻嚟一個好難喎。請你守規矩啊，守規矩，唔該。你請合作少少，請你翻返去先。唔得，而家未問住，請你坐低先。咩？坐低先。嗱，你排定隊，可以排定隊。OK， 我哋再一次多謝譚醫師啊。講就講得精彩，你啲人口係先得㗎嘛。第一要個頭，第二有問題嘅請排隊，我會俾呢個咪俾你，你盡量遞個咪埋呢個都聽得清楚。第三，如果你話我唔聽嘅，請你安靜地出去，因為我哋尊重講人㗎嘛。你喺度嘈，你點樣答咧？啱唔啱啊？上星期大家做得非常之好啊！希望呢個星期就繼續啦喎。嗱，而家呢段一來醫師休息，二來我頭先講嗰啲嘢，你要接孫啊，要走啊，要傾偈啊，乜嘢全部請便。你話正話你排隊嘅排定啊！你等人唞咗先啦。唔係你企喺度排，你唔使坐低。問完一條咧，你係坐低。你俾佢唞下先，唞咗未啊？未啊嘛，係。